都圖又玩 GT7啊？有咩做啫嚇？今日熱哇絲辣，Swiss 辣。 Sport 喎，咁咪揀 Swiss 呢 Mini 啲全部都揸過啦，揀有未揸過？YFD 喎。呢個未揸過喎。喂，但係唔係280匹嘅啫咩？風着扭力都冇咁大，應該319呢條米。三台一定有呢個佢嘅 spec 㗎啦。係是但啦試下，anyway。試下試下，點解係咁樣撞嚟撞去？哇哇！妖唔玩呢啲，都唔好玩嘅呢啲。喂，唔好發脾氣啦！妖唔好發脾氣啦！你睇下，新亞店聽到我哋嘅訴求啊！真㗎落去啦冇。放打嘅，仲要瘋狂，仲要係咁俾有，係咁俾有佢，唔好俾佢停，難過佢5蚊1公里啦要。係咩？哇！我哋想佢個嘴擺邊啊？冇，你幫我揸住先。我攬住支水啦，蘇蘇我已經好耐冇即係揸咩啦？好耐冇咩啦，真係。咩啦？我記得我對上一次坐轉子引擎嘅車，都已經喺澳洲，係就係坐底都4年前，都唔止啊！嗰陣哇 ，Rotary 對我最大嘅印象咧，就係咧，佢行起上嚟咧係好似一啖空氣咯，係哇！佢上轉咧係唔似啲普通內燃機咁要咁樣嘅，係。佢好似冇阻力一個，好 free。 好 free 啊！你 free 唔 free？屈七要些啊！咁我今朝喺美孚揸入嚟啦，的確係一路就一路行團工咧，就感覺到一樣嘢，佢嗰個轉數嘅上升同埋跌咧，係好自然嘅。佢同係啊，佢同我同期嘅跑車係好唔同嘅。係啊，GTO 就係好拳多，係啦，即係有少少暴力式嘅。佢同係啦即係 GTO 同 R32嗰個套路有少少似嘅。嗯NS6 咧就係好 creamy 嘅。 ，creamy 嘅，即係有啲嘢嘅。係啊，但係呢一架咧，我覺得佢係好 fragile，係啊，佢係好柔弱嘅，即係撇除咗佢柔情似水。撇除咗佢其實車就係好輕啦，1200 kg 啊，1200 kg 到啦，即係成個感覺咧都係好輕功嘅。咁佢喺4大天王嚟講係最輕㗎啦，即係同佢最近榜就係 NS6 啦，但係 NS6 始終都大架啲。呢架車佢一波都幾挫㗎。係啊，佢始終咧呢架車細啊嘛，咁同埋單薄啊嘛，係。咁所以唔使用咩特別輕量化物料咧，都可以做到好輕。再加上佢呢個轉子引擎，轉子引擎嘅結構簡單，轉子引擎好似維修複雜，好似百幾 kilo 啫嘛，其實。係啊，你諗下兩個 Dorito 咁樣喺度轉下轉下，咁樣再可能個 turbo 都仲重過個轉子啊！係。咁琴日揸呢架車之前啦，咁我哋有個師傅啊同佢講，呢啲車換咗 racing cut 就好難搞㗎啦。係啊。咩 triple plate 即係三番嘅三番幾子啦，就你一係俾油，一係就彈死火。咁咧呢架車咧其實係好容易死火嘅，係啦，因為佢 idling 嘅時候嗰個轉數，你唔習慣係啊，係好似普通 piston 車嘅死火嘅聲，就會死嘅聲咁樣嘅。你如果喺一個有 piston 嘅車入面咧，你聽到佢呢啲咁樣，你會覺得個車應該唔掂㗎。咁但係咧呢一個就係轉子嘅特色啊嘛。係。咁其實佢行順咗係會再好啲嘅。其實佢個起步哇，光順真唔得喎。係啊，係咪啊？你聽到啊？我唔知大家聽唔聽到啦。頭先咧係過一個有少少凹凸位啦，已經聽到個車架有啲 flex 嘅聲。冇錯，一陣間如果你有機會行 highway 玩團工，仲精彩啊！咁anyway 繼續講翻啦。咁 Spirit Out 就分3個版本啦 ，Type A、B、C。係。咁最主流、最值得收藏嘅一定係 Type A 啦。學下 X 話齋，佢係最黑，因為後座冇咗2張凳啦，係啦，同埋棍波板。
Type B 咧都係棍波版，不過有4個位，即係後座有2張 dock seat 啦。但 Type C 學佢話真係最戇㗎啦，自動波4個位，產量係最少有40部。你如果你純粹單憑罕有程度，嗰個係最罕有，但係其實罕有係有原因嘅。Spirit R 係就係好似話齋啦，係係咪算係最值錢嚟嘅都係？係最值錢，因為個車主同我講啦，呢架車其實個車價已經挨近7位數㗎啦，7位數即係8萬附庸㗎啦。Nani？哇，好挫啊！佢嗰一波，哇唔得！呢啲車咧真係要踩佢先舒服㗎。係，哇一波你諗下塞洪水呢個嘢又熱又挫，又唔即係喂嗱行翻個冷氣好似凍下先啊！係啊，佢行同唔行個冷氣爭好遠嘅，因為 rotary 其實個散熱都好緊要㗎嘛。係。哇，好涼啊！喂，快啲唔該，揸快啲！哇，佢個冷氣係即刻嗱，係咪啊？今朝就係咁啊！哦，今朝因為我行程工好細，我同你講咗呢啲車塞車唔得㗎啦，塞車冇冷氣。快啲！嗱，即係隨時又熱翻㗎，係咪即刻放緩咗個冷氣 ？Oh no！ 哦，終於得啦！哇！就係呢種感覺啊！係我記憶中嘅 rotary 就係咁樣，係佢哋踩咗上去咧，係好似踩咗嚿雲咁樣，好輕盈，好線啊，唔係線性係線啊，淨係好似踩咗唔知踩啲咩咁，但係你就已經不知不覺㗎咋，不知不覺㗎，完全係。尤其是係第2粒 turbo kick in 嘅話，嗱咁呢架FD 咧，其實當年就用呢個 sequential turbo 啦，係即係一個低轉一個就高轉啦，係啦，其實接力式都係升啊升，接力咁樣嘅。咁雖然兩個 turbo 嘅巴數咧，大家都係0.69個巴啦，即係 optimal boost 嘅時候。係。咁第1粒 turbo 就1800轉 kick in，咁所以咧不過其實我頭先行市區啊，我真係唔係好覺佢有 turbo 嘅。係啊，即係你只會覺得夠行低頭咯，但係咧係真係去到第2粒 turbo kick in 嘅4000轉，佢就真係生龍活虎啦。就開始因為一嚟轉子係越高轉就越 alive 啦，越 alive 啦。咁同埋佢去到高咁上下轉數嘅時候，再搭1粒 turbo，真正嘅發力嘅時候咧，嗰個力度咧雖然唔可以話好癲啊，但係就開始有翻嗰個 sporty 嘅感覺啦。頭先我就喺度同阿 Tutu 就講就我覺得高轉一般。咁我而家開始諗，可能呢個轉數我哋比較尷尬，我唔係即係踩到佢最紅區嗰個位，即係唔係用盡晒佢個高轉 turbo。佢中間兩個 turbo 嘅有個位係好模糊嘅。係啊，佢嗰個叫做咩啊？即係中段接力位啊，係啊，接力位即係識拍手嗰個位咧，佢係唔知點啊？係會嗰度邊度？你聽我印象中嗰個交接位咧係得翻0.5個巴嘅啫，0.5幾嘅，所以你會零舍 feel 到，咦有個 top dip 喎，好似啲86咁，突然之間得嘅喎，係啊，所以睇嚟呢架車一係就踩到佢最盡，即係下下就哇高轉，係就好似係飛機咁。哇 ！Best cry ever！ 我哋係冇啊！我覺得4大天王講佢嗰個引擎最有魅力、最特別，一定係轉子。冇錯。咁其實因為佢個 form 都唔同啦，同其他 piston engine。你仲有即係除咗 RX8、RX3，即係萬事得啊 NSU 啦。係啊。仲有咩車係咁嘅啫？其實 RX7咧，當年嘅萬事得世界嚟講咧，係已經係應該係最賣過最貴嘅萬事得啦，喺香港咁多年嚟最貴。有冇使唔使要70萬一架、700萬一架？要啊！你有冇睇過你有冇睇過嗰度賊王啊？任達華做啊！真係做啊！張思強啊！係啊！好爽嘅，貫穿好爽嘅，係啊！
喺嗰度。就係嗰套啦。係咁嗰套咪有阿關秀眉做嘅，係啊沙甸關秀眉喺入面就揸一架黑色嘅 FD 嘅。係咁啊有一句對白好我自己好有印象啦，即係個差即係好似係周文健跟蹤佢揸架 Fair Lady 跟蹤架 FD，係跟住話哇做個秘書仔揸70萬嘅車，即係我哋有呢個印象。咁之後咧，我再翻查當年嘅車價表咧，係當年嘅 FD 喺行貨買嘅時候咧，係要挨個70萬68萬8，哇咁犀利，好揦嚟。係咁所以你話佢當年係咪好多人買咧？都唔係嘅，因為始終價錢萬事得咧嗰個 brand image 啊，係喺當年嚟講可能啲人頂到盡俾40幾買929，係已經係好盡。咁你68萬幾，哇！即係你憑什麼啊？咁當然啦，都係有認購，即都有買嘅人嘅，即係百貨應百客啊嘛呢個世界。咁想講一講啦。其實行貨嘅萬事得 RX7咧，黃色嘅應該可能係得一部嘅啫。係咪就係阿大傻叫阿成龍改嗰架？冇錯，嗰架車咧係當年萬事得代理送俾成龍嘅一部車。成龍唔係三菱嘅咩？嗰陣咧好奇怪嘅，佢同三菱雖然係好 friend 啦，係拍親戲基本上都指定係用三菱啦。喺澳門又搞咩力勁杯啊嗰啲，係啊，成龍杯啊，成班鐘麗緹啊，係啦，成班佢啲阿妹姐啊都有去玩噶嘛。咁但係好似喺93年嘅時候，定92、93年咧，定94啊，總之嗰幾年入邊咧，係啦，90年代前中期咧，佢同萬事得有合作嘅喎。當年嘅成龍杯咧就用呢個323嘅 Estina 落場跑，升級檔啊，冇錯，陶大宇嗰架 Estina 就落場跑嘅，全部用鋼鈴嘅啫。係咁嗰陣係 friend 底啦，friend 底嘅。咁所以咧去到應該係93、94年嗰陣啦，萬事得就送一部黃色嘅 FD 俾成龍。咁嗰部車後期咧就拎咗去成龍當時嘅改裝車房咧 JC Auto 嗰度咧就激改嘅。係。咁所以你見到喺霹靂火嗰一架咧，就係萬事得送俾佢嗰架啦。哦，所以就係咁。據講真係香港行貨引入過唯一一部黃色嘅。係咯，因為以前高橋啟介揸㗎啦，真係黃色啦，所以我成日覺得 FD 就係好似黃色嘅襯啲咧。但係你有翻呢本我哋車主啊，個廠色嘅紅色都幾正。同埋紅色嘅 FD 咧，對我嚟講咧，有另一個畫面就係劉德華嘅獨自去偷歡。獨自去偷歡。嚇！到海運停車場嘅車頂度咧，佢其實係冇揸過架車，佢只係架車擺喺度，但係佢又開門喺度跳下舞，哇幾有型啊！即係佢最中意紅色西裝，我冇記錯定紫色，即係啲好姣嘅西裝。哇！嗰個年代嘅劉華，再襯啱啱出嘅 RX7，哇！成個畫面幾靚，畫面好靚，畫面真係好靚，贏晒啲民意，贏民意，放走啊 ！Anyway 係咯，即係。同埋嗰個年代好美好啊！其實轉子講真 ，RX8 之後就消失咗啦。其實你都叫做好幸運坐 RX8，我都未接觸過。RX7、RX8 我都坐過。係咯。咁但係揸真係同坐有兩樣嘢嚟。係。揸你真係可以用你嘅腳掌去感受嗰個轉子嘅生命。係。我覺得佢嘅生命力其實係好似比起任何一個內燃機都仲要強，即係嗰種脾氣啊，嗰種敏感度啊。係啦，好敏感度啊，因為呢啲要咁樣咁運轉、咁高轉啊，或者要成日好似咁順嘅車咧，我覺得個 flywheel 一定要好細啦。如果喺 piston 世界入邊，咁同埋你好難揾到一架咁有特色嘅，即係 engine 聲又好，又無論佢個 power delivery 又好，呢啲好滑啊，其實。係啊，嗱，佢 idling 係好 rough 嘅，但佢一行順咗就，係好似搽晒嗰啲，係啊，就 BB 油啊，成土耳其肉咁樣嘅，點解先嚟先去？係啊，先嚟先去，不斷喺度先嚟先去嘅感覺。真係好正啊！佢唔 supercar 嘅，佢其實個感覺，即係可能 Supra 啊、Alsa 而家係追 supercar 嘅級數，即係佢要追嗰啲 lap time 啊。樣都唔係嘅，但係即係總之 performance 係。但係呢架係好 sports car 嘅。冇錯。咁其實咧，佢都熱得滯啊！佢都熱得滯啊！真係好熱，好熱！哇！個 Valtteri 未 overheat 之前，我哋 overheat 咗啦已經。佢同你鬥快啊！邊個熱先？
諗下上年有個咁樣嘅温度嘅車係得 Thunderbird。Anglia 都 Anglia 唔熱嘅，都唔係好熱，窗口夠大。但呢一架嘢係個 transmission tunnel 有整佢好發熱啦。之後咧，你入生風啦，諗住佢就直接將 rotary 嗰啲熱氣咧就供翻入嚟。咁所以咧，基本上基本上就係嗰個熱循環 heat cycle。嗰啲暖爐就咁樣已經望住你，我哋兩個就坐喺張 sofa 度咁。呢個車西伯利亞應該會好正。西伯利亞啲人都話：哇，好熱！但係咧，我覺得呢架車咧，即係最痛苦嘅，一嚟你又驚佢即係操得去太勁又會壞啦，係啦。二嚟我哋計過個油耗統計啦，而家啱啱好就冇一半，就行咗128公里。係。咁即係一缸油頂到盡啊，260嘅啫。260公里，即係要計翻幾多 per 100 km 係幾多？30幾公里，30幾 lit per 100 km 喎。差唔多啦。哇！30 lit per 100公里。260除幾多啊？71啊？76。340啊，34咯。34lit per 100公里。我即係見識少，我未揸嗰啲咁嘥油嘅車。乜都唔好計，純粹講駕駛感啊，講佢嘅駕駛樂趣咧，我覺得係好好嘅。即係佢俾你個專門呢題係專門呢題，佢真係做到嘅呢樣嘢嘅。同 MX5係好係同一條腸嘅，一脈相承係啦。你係覺得係嗰種嘢，只不過佢嘅但 MX5咧係用一啲 civilized 我哋認知嘅材料去做嘅。係呢架係用啲我哋外星科技，係啦外星科技啦。你當佢攞一個 Dorito 粟米片去，我似唔似啊？似唔似去 idol？幾似啊！好似呢個多啲喎，咁樣噶嘛？呢個係喊啊！我最中意 RX 嘅一個元素係咩咧？係咯，仲有咩咧？係去踩到紅區嘅時候嗰個嗰個咧，如果你玩 Battle Gear 咧或者 GT 咧，佢呢兩隻 game 咧係有呢個聲嘅。係，我係好中意 B 嗰下，佢襯埋佢嗰之後就係啊，好正！我好中意嗰個聲嘅。嗱，雖然我今日揸呢個就冇點樣踩到佢嗰個位啦，但係我 get 到就夠㗎啦。我而家個人好怯啊！我想講咧，就係呢一架車其實我會用欣賞嘅角度多過中意揸佢嘅角度。係欣賞佢嘅無論係 Rotary 又好啦，佢嘅造車哲學又好啦，佢個樣啦，佢樣又好啦，係咯。就連佢當年嘅電視廣告我都覺得係津津樂道啊！當年即係我細個好中意睇啲日本電視廣，即係汽車廣告。咁9091年咧嗰陣 Anthony 呢個子品牌負責賣 RX7 噶嘛，係咁就揾咗呢個中村俊朗啊，嘅一個作曲家啦嚇，咁咧就寫咗一系列 for Anthony 車系嘅廣告歌。咁係啲純音樂嚟嘅，就冇人唱歌嘅，即係咁樣嗰啲即係彈琴啦，係咪有小提琴啊？係啊，即係 orchestra 嘅呢個係啊，啲純歌劇㗎嘛，嗰啲叫咩啊？classical 音樂，哇，好正！佢嗰個廣告咧係影到一個紅色嘅RX7，就係我講嗰款好靚嗰隻啦。係啦，再加埋佢嗰個音樂咧，哇！成個車哇好 class， 好高級。咁同埋即係前期型咧，佢後尾有第二個廣告咪擺喺唔知歐洲嗰啲攤定係嗰啲古城一個花一個好靚嗰個係啊，嗰個畫面靚，畫面好靚，民意好高，冇錯。只要個交通暢順咧，你係可以大部分時間都享受到去 Rotary 嘅 smooth，但係一塞車咧就街啦，真係。你就心諗你好似喺個旺角站夜晚6點鐘放工嘅時候孭咗個洗衣機喺個肚，係啊，孭個洗衣機係嗰兩轉，嗰啲人就啲人又望住你，我覺得佢個洗衣機係轉埋震埋佢，震埋你喺嗰度。啊，呢個比喻幾好，呢個幾好，襯翻到嚟。我覺得呢個係你精警 career 入邊嘅巔峰之作。好多謝大家留言，多謝。你睇下嗰啲聲幾可以咁清咁入嘅。
我想踩出嚟係因為好熱喺個車入邊，係咪好貴啊？係啊，太勁錫佢啦我哋。我哋啱啱計過條數咧，呢架車嘅平均油耗咧，應該啊，如無計算錯誤咧，大概喺30幾 lit per 100公里，我哋嘅34，差唔多啦。咁計翻幾多錢一公里咧？如果喺貴油冇折扣嘅底下咧，24蚊啦，係咪？24蚊一 lit 啦，8蚊一公里啊！哇，8蚊一公里。所以今年咧 ，Flat 唔會再有新票啦，因為所有嘅節目經費咧已經喺晒喺度啦。我哋唔係買喎，我哋只係揸咗一日啫。咁但係其實呢一日我都好回味啦，因為人生中第一次要揸個轉子啦，個鏡頭後我係揸過，鏡頭前啊自己揸過啦。的而且確係同而家我哋認知嘅 piston engine 好唔同。其實萬事的話，好想將轉子引擎用另一個方式去，即係可能做 range extender 嗰個發電機。但係講真啊，唔好搞。揸完之後咧，講真佢嗰個先天性嘅缺陷已經係喺度嘅。佢搞咗20幾年，都好似未解決到嗰個燒計油啊、耐用程度呢啲等等嘅問題啦。係啊。咁一方面我哋係好 admire 萬事得係依然仲係咁堅持，想做翻轉子引擎，但係認清現實咧，其實我覺得個可能性即係不大。係。就算佢做到出嚟，又 work 到幾耐咧？究竟？即係可能好多阿 Greta 都出嚟話你啦，就喺度 emission 嗰啲。觀眾們唔知道你哋對於萬事得嘅 RX7 系列有冇情意結咧？有情意結啦，對 FD 有冇情意結咧？留言俾我哋知啦。但我覺得呢架車真係睇好過揸，係咪啊？平啲先一嚟，佢真係同 GT 嗰個一樣。除咗 like 同 subscribe，仲要記得撳埋個鐘仔啊！我啲錢咪